間僑興啊，新太陽城啊，咁啊呢度點菜，咧就係睇住呢啲相片片嘅，好多菜啊嗱，大家睇睇。好啦，我哋入去房間開餐。好啦，因為而家咧大廳咧就冇開啊，而家淡季客人唔多，所以咧全部開晒啲房間。我哋咧今日咧就喺一個大房間裏邊，俾我哋一張大台嘅。給我們這麼大的台啊！嗱，而家咧就呢間酒樓咧就個大堂嗰度就冇開，全部開晒啲房間。佢而家俾咗個大房我哋，一張大台，我哋3個人食晚飯啊。咁啊，成個房間都係我哋3個人，點樣坐點樣擺嘢都得啊。所以咧生意難做啊。咁啊，今晚就喺呢度食晚餐啦。我哋啊出邊就好多房。乳鴿就好抵食啊，廿幾蚊一隻，23個半。不過好似炸到咧黑掹掹喎，味道啊唔知啦，一陣間試下先知。嗱，呢個係豬肉粽啊，有鹹蛋，咁啊自己做嘅，所以叫我哋試一試。嗱，呢間嘢咧就我以前食嗰啲雞咧就覺得好食，所以啲皮係脆嘅。啲皮係啊，啲皮好脆嘅，所以今次專登咁耐冇嚟啊，差唔多2年啊。嚟食呢個雞就係特登嚟。咁啊，後邊咧呢個就係芥蘭。牛肉粒，和牛粒炒芥蘭。啊，睇個樣都唔錯嘅。好啦，大家起筷。啊，而家嚟咗個青椒煎羊魚肉啊！嗱，呢啲龍蝦咧就78蚊一隻，我哋係上湯煮龍蝦。加伊麵嚟，伊麵加伊麵。咁呢度加伊麵30蚊都貴㗎啦。係啊。香港都咁上下啫，都係30蚊。點啊？走啦？快啦，食飽啦。咁嗰啲伊麵就普通啦，因為我要上湯，佢又整咗好似芝士咁好甜撻撻，麻麻地。反為咧嗰個乳鴿炸得幾好，同埋嗰個炒芥蘭啊，成都好有原味嘅。嗱，呢一度係菲力酒店啊，入邊大堂嗰間啊中餐館嚟嘅。嗱，我哋就坐翻呢架麵包車走人啦，拜拜啊！而家我哋翻自己個竇嗰度啦。咁咧就呢度啊工業區嚟嘅，咁咧就呢一間新太陽城啊，2年冇嚟過，今晚第一次嚟呢度食飯。請訂閱迪奇哥頻道，分享俾個 like，多謝大家。